習近平條友係咪唔讀書嘅呢？條友真係好有問題喎，唔明佢點解要行社會主義制度，行返轉頭嘅咩？江澤民、胡錦濤咪行得幾好，行返轉頭，條友個腦都唔知係咪食咗屎入咗水嚟。屌你老味嗰個，唔講呢啲，講下啲經濟問題。我唔明解佢個腦係諗咩嘅呢？全世界有幾多？全世界有冇百幾間車企呢？新能源汽車佢竟然同一時期，差唔多即係可能喺幾年之間啦，百幾間車企喎。世界有冇咁容納到咁多啊？世界會唔會畀你中國一個人嘅車企做晒啊？如果唔係，人哋唔容許，人哋唔制，咁你中國你慫恿咁多人出嚟開抌我咁多錢，你中國政府又抌錢，你車企又抌錢，做生意又抌錢，你叫晒啲人去抌咁多錢，要執幾多間啊？百幾間啊，129間啊，最多嗰陣時129間都唔知止唔止啊！最多嗰陣時至少有129間啦。咁要執幾多間啊？一間車企我當佢抌1000億出嚟啊！嗰度如果你執正20間，100間幾多錢？幾多錢啊？100間100個1000億，10萬億。呢10萬億如果佢哋畀佢哋去做其他生意揾到錢嘅，運行起上嚟幾多人受益啊？呢個習包子唔知點諗嘅，佢啲經濟，你唔識搞經濟咪唔好搞咯，你揾第二個啊嘛，唔識你又要搞，成個中國畀佢擺硬鳩壞晒。仲有啲國企呢，啲國企嗰啲腐敗啊醜聞大家都知㗎啦，唔知佢係咩思想嘅，揾唔到錢咯，咪由佢執咯。佢係要搞起上嚟，佢係要供應鏈啊嘛，成條供應鏈要用嚟打敗其他國家啊嘛，平啊嘛。好啦，依家搞到平啦，跟住人工又平啦，嘢又平啦，跟住人工又平啦，平完之後，成個中國都消費唔起嘅。依家搞到依家要北紅化啦，呢條友仔真係契弟中嘅契弟嚟嘅，成個中國畀佢搞到咁，唔知佢係點諗嘢㗎。唔識管經濟咪冇管咯，又要管呢樣管嗰樣，屌你老味！台灣收返嚟，收條鐵咩？有本事而家打過去啊！
有咩俾阿特朗普打打伊朗嚇到腳都尿，嚇到尿都瀨埋，即刻台灣啲飛機走晒。點解對住自己有個幾驚佢啊？好似好威水咁樣，見到阿特朗普咁樣，屌咩縮眼鳩晒沙，有種啊喐佢啊嘛，核彈啊嘛，唉真係收得皮㗎啦，咁嘅大佬，人哋伊朗都未驚過啦，仲廢過伊朗，仲廢過普京，唔係普京係勁啲啊！唔好話普京啊，伊朗都廢過伊朗啊！普京喐烏克蘭咪喐烏克蘭咯，求和唔和啊！呢啲先叫英雄啊嘛！有咩你個台灣講咗咁多年收翻嚟啊嘛，打過去啦，唔係冇種啊嘛，冇種啊冇出嚟行啦！唉，講住咁多。